第27章。菲斯都既然決定咗叫我哋點樣做，就叫我哋坐船去到意大利嗰度去，就將保羅同埋其他嘅囚犯交俾御營裏面嘅一個百夫長，個名叫做猶流。有一隻亞大米田嘅船，要沿住亞西亞一帶地方嘅海邊走，我哋就上咗嗰隻船開行，有馬其頓嘅帖撒羅尼迦人阿里達古同埋我哋一齊去。第二日到咗西頓，猶流寬待保羅，准佢往朋友嗰度去，受佢哋嘅召應。從嗰度又開船，因為風唔順，就貼住居比路背風岸行去。過咗基利家、龐菲利亞前邊嘅海，就到咗呂家嘅梅拉。喺嗰度，百夫長遇見一隻亞歷山大嘅船，要往意大利嗰度去，就叫我哋上咗嗰隻船。一連多日，船行得慢，僅僅嚟到革尼土嘅對面，因為被風阻攔，就貼住革哩底，背住風岸，從撒摩尼對面行過去。我哋沿岸行走，僅僅嚟到一個地方，名叫佳奧。離嗰度唔遠，有拉西亞城。走嘅日子多啦，已經過咗禁食嘅節期，行船又危險。保羅就勸眾人話：各位，我睇今次行船唔單止貨物同船要受損傷，大遭破壞，連我哋嘅性命亦都難保。但百夫長順從掌船嘅同埋船主，唔順從保羅所講嘅，並且因為喺呢一個海口過冬不便，船上嘅人就多半嘅話：不如開船離開呢一個地方啦，或者能夠到腓尼基過冬。腓尼基係革勒底嘅一個海口，一面朝東北，一面朝東南。呢個時候微微起咗南風，佢哋以為風勢有利，就起咗錨，貼近革勒底嗰度行過去。唔係過咗好多個時候，狂風從島上面撲過嚟，嗰個風個名叫做有拉格羅。船被風抓住，敵唔住風，我哋就任風刮去啦。貼住一個小島嘅背風岸奔行，嗰個島名叫做高大。喺嗰度緊緊收住咗小船。既然將小船拉上嚟，就用繩索捆綁住船底，又恐怕喺塞爾底沙灘上邊擱淺咗，就落咗帆落嚟，任船飄去。我哋被風浪逼得好急，第二日眾人就將貨物拋喺海裏面。到第三日，佢哋又親手將船上嘅器具拋棄咗。太陽同星辰好多日都唔顯露，又有狂風大浪吹逼，我哋得救嘅指望亦都斷絕咗啦。眾人好多日都冇食過啲乜嘢嘢，保羅就出嚟企喺佢哋嘅中間，話：各位，你哋本應該聽我嘅說話，唔離開革哩底，免得遭咁樣嘅損傷破壞。而家我仲係勸你哋放心，你哋嘅性命一個亦都唔會失喪，唯獨失喪咗呢一隻船。因為我所屬所侍奉嘅神，佢嘅使者尋晚企咗喺我旁邊，話：保羅，唔好害怕，你一定站喺該撒面前，並且同你同船嘅人，神都賜咗俾你啦。所以眾位可以放心。我信神，佢點樣對我講，事情亦都點樣成就。只係我哋一定要撞喺一個島上面。到咗第14日，喺夜晚嘅時候，船喺亞底亞海飄嚟飄去，約到咗半夜，水手以為漸近乾地，以為漸近旱地，就探深淺，探得有12丈，稍往前行，
又探深淺，探得有9丈，恐怕撞喺石頭上面，就從船尾拋低4個錨，盼望好快到天光。水手想要逃出船去，將一隻小船放咗喺海裏面，假作要從船頭拋錨咁嘅樣子。保羅對百夫長同兵丁話：呢啲人若果唔等喺船上，你哋一定唔能夠得救。於是兵丁斬斷咗小船嘅繩，由佢飄去。天漸亮嘅時候，保羅勸眾人都食嘢，話：你哋一直唔食嘢，挨餓苦候，已經係14日啦。所以我勸你哋食飯，呢個係關乎你哋救命嘅事，因為你哋各人連一根頭髮亦都不至於損壞。保羅講咗呢一番說話，就攞住餅喺眾人面前祝謝咗神，擘開嚟食。於是佢哋都放心，亦都食咗。我哋喺船上共有276個人，佢哋食飽咗，就將船上嘅麥子拋喺海裏面，為要使到隻船輕一啲。到咗天光，佢哋唔認識嗰個地方，但見到有一個海灣，有岸可以登上去，就商議睇下可唔可以將船攏入去。於是砍斷纜索，棄錨喺海裏面，同時亦都鬆開咗舵繩，拉起頭縫，順住風向岸行駛。但係遇到兩水夾流嘅地方，就將船擱淺咗。船頭膠住唔可以喐，船尾被啲浪嘅猛力沖爛咗。兵丁嘅意思係要將囚犯殺死，恐怕有潛水逃走嘅。但百夫長要救保羅，唔准佢哋任意而行，就吩咐識潛水嘅跳入去水裏邊先上岸，其餘嘅人可以用木板或者船上嘅零碎物件上岸。咁樣眾人都得到救援，上咗岸啦。